奇關粵來，我估大家聽過噶啦，但你有冇嚟過啊？今日我帶大家入嚟呢個宋式小區，項目位於我哋中山石岐中心區。喺呢片繁華鬧市，容積率竟然做到 1.5 啊，可謂低密度小區。好，依家我哋睇房，走。單園林就花咗巨資48000方嘅宋式園林，再享5大主題公園，包含我哋嘅兒童樂園、文寵公園、藝術公園、養運公園，仲有我哋嘅觀星公園。咁開發商咧仲花咗重金啊，移植我哋嘅百年黃花梨粉榕樹。每日翻屋企，彷彿穿越到宋代，真係好有韻味嘅。超闊嘅樓間距，坐享寧靜奢華。公園商業部分咧，可以講話係成功人士嘅會客廳啊！住得喺呢度，唔單止係家庭，更係眼界高價值嘅圈層。交通方面咧，暢通全城啊！500米可以到我哋嘅南愛環博愛路，咁5分鐘可以到我哋嘅中陽高速啊！屋企門口就有我哋嘅港澳直通巴士啦。周邊配套咧係非常之完善㗎，首先有我哋自己嘅商業公園啦，係啊，咁購物啊、食嘢啊都有嘅。咁周邊仲有我哋嘅天虹商圈啊、悅來市場飲茶啊、食飯啊都喺隔離。咁大家關心嘅一樣嘢咧就係細路哥書包嘅問題啦。而家咧升級為我哋嘅省1級楊先人書包啊。好啦，咁睇翻我哋周邊咧仲有醫院，同我醫院5分鐘到10分鐘咧就可以到達。好，咁依家我哋上去睇下我哋板間先，走。我哋物業方面都係百年老字號啊嚇，到我哋嘅太平 Davis 都係行業入邊嘅 No.1啦，守護我哋社區嘅資產啦同價值。我哋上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。講到得房率啦，呢個樓盤實用率去到120%㗎嚇。123方，睇下我哋家父標準先。入嚟咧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啦，咁做到3+1。咁如果你需要5房咧，呢度其實可以揀翻房嘅嚇。咁依家橫廳設計啦。好啦，咁廳出陽台，咁呢個陽台用咗全景落地玻璃嘅，咁每一戶都自帶一個空中庭院俾到你嘅，種花種草都得。好啦，咁睇翻過嚟我哋休息區啦，去片。板房咧，我哋睇完啦。咁成間屋咧，嗰個硬件配置啊，都係相當之高噶嚇，全部都係一線品牌，科勒啊、高爾啊，仲有我哋飛利浦啊、TOTO 啊呢啲咧，全部都用上啊。咁依家咧唔係4.0住宅買唔起，而係3.5住宅更加有性價比。好啦，咁價位咧好靚仔，咁有興趣嘅老細咧可以評論區溝我帶你過嚟睇豪宅。